我哋個粉嘅要求都係高過啲牛腩嘅，佢粉係幾好食。咁佢仲有雲吞麵啊、豬腸麵啊、即係雙拼啊，各種都有。啲老城區落成嘅咯，咁啊究竟係棵樹老啲定係佢老啲就真係唔知啦。觀眾早晨，而家係朝頭早8點鐘都未夠。我所在位置咧，海珠橋。今日咧個海珠區食早餐嘅嚇，食一間咧好多年嘅牛腩河粉，應該食牛腩河，即係魚蛋粉都有嘅。咁啊叫漢記，希望佢仲有做啦。咁啊呢間餐廳啊犀利啦，小食店嚟嘅。咁從我開始對海珠區有認識，講緊嗰陣5、6歲到吧，差唔多啦嚇。即係阿媽係會帶去河南睇下啦咁樣嘅時候咧，咁當時第一次試過呢間。嗱當然究竟係唔係話唔係我已經記錯咗啲時間都唔出奇㗎嚇。不過佢確實就真係好舊嘅，好復古嘅裝修嘅。咁簡單嚟講咧，就係我對海珠區認識咧，就係從佢開始嘅。交通冇咁方便，過去海珠區咧，亦都係並不容易啊！而家方便咗啊！其實咧，我唔需要喺海珠廣場地鐵站落去嘅，我喺市工地鐵站落去一樣都係得嘅啫。咁冇所謂啦嚇，一樣嘅啫。行下海珠橋，而家海珠橋咧行起身，大家真係要小心。嗰啲電雞店係癲，我先喺對面落車過馬路，仲快過喺嗰啲東風路啊嗰啲車嘅速度。咁喺我阿爸阿媽後生要翻工嗰個年代咧，呢度咧就好多人翻工啊喺度踩單車嘅。咁當然因為我阿爸阿媽咧係唔需要過海珠區翻工，所以就冇乜所謂。當時海珠區咧係會有好多工廠，成日話工業大道嗰度咧咪有好多工廠嘅。其實當時咧好多廣州人咧就係咁嘅，喺河南住，即係越秀荔灣啊呢啲啦，白雲會少啲嘅，咁鬼遠。咁然之後咧踩單車就過去翻工嗰啲廠啊，咁啊當時海珠區又未有咁多住宅樓嘅，主要都係工廠居多嘅啫。咁啊後來就搬走晒啦嚇，搬走晒之後咁啊變咗好多住宅咯。一早過嚟睇下海珠橋都好啊，呢個就係我哋嘅珠江河啦。哇！嗰度又起緊一棟新樓喎。行海珠橋咧嚟到呢一段會好啲嘅，因為咧佢係將人行道同埋單車道分開咗嘅。而家企緊呢度咪係單車道咯，其實就係上橋落橋位嗰度啲人會瘋狂啲咯。而家海珠珠江河好似冇乜貨船㗎啦，好似喺番禺嗰度全部截低晒嘅。呢個係城管即係執垃圾嗰啲船嚟嘅。咁佢個船係會吸咗啲垃圾走嘅，好似係。然之後都乾淨啊。咁同埋咧，出海口咧啲河水係咁啊。覺得咧喺珠江河嘅南邊望過嚟靚，定係喺北邊望過去靚咧？我覺得南邊望過去靚啲嘅。因為對面會有好多新嘅建築物，有舊嘅建築物，新舊交融。呢個就係新嘅。咁後邊咧都仲有好多嘅，譬如話正前方咧就係西邊啊，都算荔灣區越秀嘅西面啦。咁大鐘樓啊，嗰啲以前粵海關啊嗰啲，全部都喺晒嗰邊㗎啦。咁啊，包括最高嗰棟樓嗰度附近咧，係好近一德路㗎咯。我而家咧就去食早餐咧，就喺嗰個人行天橋嗰度落去嘅。冇錯，就喺呢度啦。哦，仲有得喺門口食添喎。以前冇嘅，要坐去裏邊。非常好。
早餐又到咗啦。咁咧亦都解答咗我心中疑問咧，佢哋係1987年嘅開店。咁然之後咧就差唔多係嗰個時間啦，我記憶之中，因為30年前嘅事唔記得都係好正常嘅嚇，仲要係幾添嘅。街坊咧就過嚟食嘅，有啲咧仲話：以前咧你阿煮粉嗰陣咧，我已經嚟食啦咁啊！嗰啲阿叔咧就一定要食啲呢啲先舒服㗎嘛，試下啲粉先。通常咧食牛腩粉都係會有種咁嘅情況，有啲唔會嘅，就係佢煮好咗嘅時候咧，佢會加熱啊！即使係用好細微嘅熱力加熱佢咧，咁佢都會乾水就變鹹。呢個就冇嘅，又或者係咁早嚟啦。咁係呢一種嘅，一嚿肥嘅，咁主要都係呢一種咯。哇！阿叔專程打車過嚟呢度食，交關係喎。佢哋真係好受街坊愛戴嘅。咁我呢個牛腩河粉咧就16蚊嘅，咁佢仲有雲吞麵啊、豬腸麵啊，即係雙拼啊，各種都有。應該要加少少辣嘅。佢哋呢度咯，可能長者比較多啊，呢度食味道唔算太濃，唔係話嗰種啲味冚住晒啲個湯底嗰種感覺咯。我對個粉嘅要求咧又高過啲牛腩嘅，佢粉係幾好食嘅，唔係嗰種透明啊、澄面啊嗰種不是嘅，呢個肥啦。而且佢個湯底咧又唔會話好結嗰種嘅，即係有啲咧佢係會落好多腩汁啊，即係得落去咧佢係冇。哇！呢嚿好食。嗰嚿咧夠肥嘅，就冇咁鹹咯。嗱，好老實講啊，呢啲咧真係冇先頭嗰嚿咁好咬，呢嚿會好啲。同埋咧，佢哋唔用膠碗㗎，因為有啲鋪頭咧，因為佢排污啊，又或者人手不足咧，用膠碗，多數都係因為人手不足嘅啫嚇。咁膠碗就唔使洗啊嘛。我去好多間都係咁嘅，冇辦法㗎，人手又不足，咁呢度會好啲嘅。我食完啦，做飯一件事情，因為佢下邊咧仲係舊嗰個灶台，咁肯定係唔用嘅，即係以前咧塞啲茶落去煮火嗰種啊，而家唔會用噶啦，因為政府會要求你改造啊，唔係喎，但係佢都有擺個打火機喺下邊，真係唔知。Hello， 嗱，果然真係好正喎，食飽飽，大家睇上個店嘅。係好多老街坊喺度食嘅，包括我後邊有位叔叔啦，攞埋龍雀嚟添。咁大家如果翻嚟呢度，真係一定要試下。不過如果試唔到咧，你又可以試埋呢一間啦，定係霞女美食，食碟頭飯嘅，大。佢哋嘅五柳蛋咧，我認為係喺廣州食過最好嘅啦。咁而且咧份量係超大，之前同老婆講過，佢話唔信，咁後尾有一次帶佢嚟食過之後，非常滿意，因為咧佢裏邊嗰個草菇炒牛肉啊，我老婆好中意食草菇，我好憎食草菇嘅。嗱，佢滿意到非常，佢話下次仲有冇呢啲鋪頭，我梗係冇得呢間嘅。係啊，呢兩間都唔錯嘅。係朝頭早8點半都未夠，咁啊帶大家喺附近行下。咁啊呢度咧就係南華東路，應該唔知算唔算係海珠區咧最古舊嘅一條路㗎啦。如果去到越秀區，即係河南啦嚇，咁咧應該對應翻嘅就係大概一德路附近啦嚇。之前亦都有觀眾問究竟介紹下啲醫院，咁啊如果嚟到海珠區咧，即係呢一附近嚇，就不得不提一個醫院，大名鼎鼎嘅紅會醫院。如果有喺廣州住過嘅觀眾咧，應該對佢都唔陌生㗎。如果喺海珠區老城區，應該都冇乜邊間醫院可以同佢相提並論㗎啦嚇。咁過到去河北就多一兩間啦嚇。
紅湖醫院旁邊咧，亦都會有海棠寺，我哋會讀棠嘅嚇。嗱，唔識嗰啲咧就會讀童咯。咁但係其實漢語拼音係打童嘅，咁啊童兒童嘅童啊嚇。但係咧，我哋廣州人讀音咧就係海棠嘅海棠，即係食落去都糖嗰個糖咧咁嘅。甚至乎咧，自己同阿媽講咧，就海棠寺裝住香咧咁樣，都係寫海棠，即係嗰種花嗰種海棠嘅。即係至少我阿媽係咁啦。而家行緊呢條濱江橫馬路，咁喺鏡頭左邊咧，其實出翻已經係濱江邊，即係珠江河邊嚟㗎啦。呢啲就正正式式係老城區，嗰啲舊路咧係舊到非常嘅。咁但係咧，佢又唔會話好似西關嗰啲咁舊，呢啲已經算新嘅。呢啲叫房改房，房改房即係咩意思咧？即係以前咧嗰啲工廠啊，我先頭唔係講話有好多人喺呢邊翻工嘅。咁咧佢哋咧可能喺河北就冇地方住啦，又或者長期要喺度，因為工廠咧佢可能會三班倒啊，或者諸如此類㗎嘛。咁要俾地方佢住嘅會員工，咁點話咧？咁你要俾間屋佢啦。久而久之，宿舍就變咗房改房，就係咁解啦。都算多嘅啦，咁啊最多就工業大道咯。我咧大家會見到好多同學仔喺呢邊翻學，其實咧佢係去緊一間喺廣州算一間比較好嘅職業中學嚟㗎，叫輕工學校啊。外喺呢度咧條路實在窄，因為冇辦法改造到，咁你拆咗佢係點咧？唔得㗎嘛。咁咧，所以就會塞車嘅。哇，仲塞過翻到去康王路尾喎。因為咧，佢就係得一條車道啦，咁兩條車道會集埋一齊，咁有得唔塞咁咧？前面有盞燈，啲交通係好繁忙，而且咧好多路咧係會突然間變咗單行線嘅。咁我人生之中第一次，亦都係唯一一次交通事故咧，其實就喺呢度發生嘅。咁當然人冇事就咩事都冇啦，即係要避佢。咁避啊唔記得打燈，鬼叫自己衰啊！打燈都冇用嘅，唔好意思，後邊嗰個太快懟埋嚟啦。可能裝住啲親戚朋友去公車私用去食荔枝咧。當時我估呢條街咧亦都有好多美食嘅。嗱，好似啲咁，雖然不及先頭嗰兩間古舊啊有歷史啊，但係其實咧都唔係嘢少啊嚇。呢個全記瀨粉王啊！如果喺海珠區食瀨粉咧，第一名啊！我可以咁講啊，就係佢，因為海珠區食瀨粉嘅地方不多啊，呢個係其中一間。咁啊，隔離咧仲有個讚記竹升麵喎，呢個下次可以試下。讚出美食咁喎。咁至於海珠區，其實近江邊咧都有好多屋係已經改造咗㗎啦。咁起樓咯。係啊，嗱，譬如話鏡頭正前方咁，其實嗰度咧就係市義宮富基廣場嗰度就係市義宮嚟嘅啦。市義宮咧就分曬一條街婚慶用品嗰啲咯。不過而家咁早去都冇用，人哋都未開工啊。咁我哋往海棠寺同埋紅湖醫院嗰個方向行過去，咁一路行一路帶大家睇下有咩得意嘅嘢。咁同埋咧，其實我已經蕩失路，我都唔記得咗條路點行嘅。揸住手提電話地圖都睇得唔清。呢個路口我已經行咗3次，係我又唔認得路嘅，個手提電話地圖又錯嘅。不過咧，有啲咁嘅冒險都好嘅，而且都唔會買咗，因為實在太多時候一係就揸車，一係就坐巴士，又或者地鐵啦嚇，因為幾難認。呢度係塞車，一行緊呢度係南華西啦，咁前邊係南華東，應該冇記錯啦。咁咧重點唔係呢度，重點咧我先頭所講市義宮嗰度咧好勁啊！上一集大家有冇睇？我講過城軌啊，咁啊當然需要啲時間先開啊，唔係話明年就開。佢咧係會經過市義宮㗎，就係嗰度。院咧，終於係嚟到海皮邊呢邊咧就係海珠橋啦。咁喺呢度咧有2個餐廳推薦俾大家。第一個咧就係同我頻道一位網友個名一模一樣嘅，叫呃飲呃食，好得意嘅。依家未食過，但係都係做咗好多年嘅啦。但係唔係喎，我見呢間風雨嘅咧
唔通好似係已經冇做喎？咁唔推薦啦。咁咧推薦嘅咧就呢間一定係冇問題嘅，因為佢好賺錢嘅嚇。九記路邊雞喺廣州食雞頭3位啦，我認為呢個真係一定要嚟試下。而且裏邊唔會話坐得好唔舒服啊，啲裝修好差嘅感覺嘅。不過就一定要早啲嚟攞位咯。同埋佢又有雙皮奶昔嘅，15蚊一碗，40蚊3碗。以前咧喺廣惠路嗰個啊搬咗過嚟嘅，咁啊都好嘅呢度咧，唔係搬去好多外地人嘅地方。雖然都係遊客生意，但係就呢個地頭差少少咧，最出名嘅佢可能靠佢吸引翻啲遊客過嚟呢邊啦。係嘅，不過其實好方便嘅，就算喺呢度你要行過去海珠橋，一行就已經係海珠廣場嚟㗎啦。行海珠橋好過行市工嗰度出嚟嘅。我哋就沿住長堤邊一路行。咁當然啦，你可以行外邊嘅，嗰邊樹木會再多啲咯。咁啊對面咧就已經係海珠廣場，大概呢個位置就係賓賓時裝，啱好俾棵樹遮住咗嘅咧，就係廣州賓館，即係之前一路都推薦大家住嘅酒店嘅另外一間啦嚇。咁啊再行前少少華夏啦。咁啊呢一度咧，白色呢個建築物呢度咧就係博物館嚟嘅，華僑博物館，廣州華僑博物館。咁啊後邊就仲有星環廣場啦，咁啊都係一啲新出現嘅旅遊景點，新舊交融啦嚇。然之後再行前少少咧就係一德路。另外仲有一個旅遊推薦就係其實咧，就算你行嗰啲橋過去咧，都唔會太辛苦嘅啫。咁啊呢條叫解放橋，解放橋會辛苦啲，因為咧佢高啊起得。咁啊海珠橋咧係咪冇咁高先？喺呢個角度睇得好清晰啦，就好行好多，平穩好多嘅。咁如果一直往前行啦，咁又去到人民橋，人民橋就去到人民路，都係好方便嘅。有呢一間嗱，呢一間就咁嘅。以前咧，我記得佢唔係喺呢個位置，叫容記啊。容記係食咩？就係食蛇嘅。以前仲俾食蛇嘅話，咁就專門要去容記食嘅。同埋長灣路仲有一間，叫咩名梗係唔記得啦。咁依家唔食得蛇咧，食咩咧？食呢啲鱸魚啊，呢啲係魚生，或者飲茶都有。哦，呢個鐘數已經有飲茶嘅喎。廣府點心嗱，7點半。咁如果唔中意坐橋底、騎樓底，就食呢個啦。有冷氣啊嘛，好出名啊呢間都。咁仲有幾間嘅，當時食蛇，啲名梗唔記得啦，好多年。其實從沙士之後已經冇得食㗎啦，因為佢會帶有寄生蟲，反而喺香港係食得到。好多心心念念中意食蛇嘅食客咧，落香港食咯，係啊。咁喺我哋面前呢度咧，濱江西吧，濱江中、濱江路咧，咁咧去到農曆新年嘅時候咧，佢呢度就會有花市啊，我哋都嚟過嘅咧。應該咧係廣州咁多個花市裏邊咧，最舒服嘅行得嘅一個，因為之前都講過啊，更正下，濱江西路，因為佢有江邊啊、珠江邊啊，咁啊唔會有一種好擁擠嘅感覺。空氣亦都係會更流通嘅，但係咧佢就少食就少啲咯，就冇翻到去荔灣路嗰個咁多，亦都係唔會有西湖路嗰個咁有歷史。不過咧，如果講係最靚嘅咧、最舒服嘅咧，就係呢一個啦。咁至於我哋咧就沿同慶路呢度行過去，咁啊呢度亦都會有好幾間餐廳，主要咧就係宵夜大排檔嘅。橋底呢啲咯，呢啲最好啊做餐廳㗎啦，要夠熱鬧啊嘛。咁啊，因為如果住樓嘅話咧，樓上啱啱好有車經過，咁就唔係幾好㗎，好嘈㗎。所以咧做餐廳宵夜大排檔係最好嘅，邊個都唔怕嘈住邊個。呢個係順德魚生啊，23蚊。姜葱撈雞28啊，嗱嗰度寫住係26年店慶㗎喎。咁啊呢間我係未食過嘅嚇，因為同老婆係唔夠膽食魚生。但係如果大家喜歡淡水魚生啊，不妨一試啦嚇。呢啲都係做咗好多年嘅。對面
睇唔睇到餘情未了？咁啊都係食呢啲魚生咁噶啦，或者係冬天咪嗰啲魚頭煲咁咯。斜對面咧蒲天光我哋係食過啦。嗱，好老實講啊，喺呢度咁多間食過裏邊咧，因為我食過唔係好多嘅啫，幾間裏邊咧就平庸啲啦。呢一間同老婆人食過，無論係燒鵝啊，到其他菜式都係即係略顯平凡咯。但係就你話差，一定唔算差噶啦。哦，隻貓嗰隻眼係兩隻顏色嘅，大家睇唔睇到？係啊，好似貓好熱情啊！我一企埋去，佢就黐埋嚟。對面仲有就係先頭我所講嘅餘情未了，同埋咧光明清湯羊都喺度嘅，只不過可能因為而家咁嘅時候唔會有人食清湯羊㗎，食完之後翻去熱氣爆瘡，唔知飲幾多日，捉隻馬蹄水先得嘅，都有㗎。咁啊呢一度咧，如果大家想食宵夜大排檔嘅咧，就可以試下呢幾間啦嚇。我嚟到呢度再揀都未遲嘅，同埋斜對面都仲有一間嘅，度就係燒鵝咧，仲要咁喎。當時咧我哋食啊嚇，睇住佢嗱門口有爐喎，咁應該係好好啊嚇，同我老婆食。食起身，喂，點解好似一般啲喎？仲有前邊光明羊，又一間啦嚇。咁啊呢間咧就係講得最多，同阿南哥嚟食過嘅前邊呢間，一定最好揀翻冬天先嚟食啊嚇！佢係當時同阿南哥嚟食咧，用炭爐喺下邊嗰啲羊肉煲，好過癮嘅，炭爐咁擺咗喺下邊。咁因為冬天凍啊嘛，然之後佢有開窗嘅，唔好開窗唔掂㗎。咁咪食咯！哇，嗰啲風味非常之好，咩部位都有嘅。到夏天佢哋都係做埋呢啲刺身啊，淡水魚刺身。嗱，佢嗰度寫住啊，北京冬奧會食材保障基地喎，國家級養殖示範基地喎，咁得唔得㗎？彩虹鯛刺身，好吸引咁喎。如果食唔到就骨腩咯嚇，椒鹽骨腩或者雞煲，168蚊一隻，咁啊包鍋底、配菜、冬瓜、粉麥麵，係啦冇錯啦。當時啊同南哥就食呢個，只不過當時咧係食羊肉嘅啫，咁啊而家唔食羊肉好正常啦。咁168可以啊，下邊就雞啦，精選白切雞168一隻。呢度亦都睇得到嘅，其實之前喺社交媒體睇過，因為始終廣州咧呢個人口老化比較嚴重，咁點辦咧？你又冇理由擁晒啲老人家去老人院，咁唔得㗎嚇，因為始終家人嚟㗎嘛嚇，都係要一齊住。咁點辦咧？日間託老服務，咁啊老人家咧係好需要溝通傾偈，咁啊嚟到呢度啊就可以同啲朋友咁啊玩下跳下舞啊，唔使喺條街度流離浪蕩啊嘛。我講一個事情俾大家聽。咁琴日咧，我哋咪去買咗荔枝嘅，喺西朗市場係真係好平。咁但係咧，就可能真係我哋唔識揀啦。平係平啊，但係食起身咧，佢嗰粒核咧係好大粒嘅，得1-2粒係細嘅。咁個老婆就話：又俾人呃咗咧咁。咁啊，就係你話值唔值嗰個價錢都值嘅。即係對得起嗰個價錢咁19蚊咁鬼大袋，咁但係你話好唔好過上次喺順德買嗰啲咧就靚唔過嘅，爭好遠添，而且仲要冇咁甜啊！嗰個似係妃子笑都唔算嘅，嗰啲食起身有少少酸酸地啊，唔係好甜到入心嗰種咯。不過冇所謂啦，即係對得起呢個價錢㗎嚇。嚟到呢度咧又可以向大家個認下路啊！繼續往前行轉右咧，其實就可以去到硤口市場㗎啦。咁如果要揀酒店嘅話咧，呢度有幾間選擇，譬如斜對面嘅全季啦。咁等陣我哋去紅會醫院咧，都係會經過嘅咯。而家呢一邊咧好多修路啊，有好多觀眾都話翻到嚟廣州遊玩咧，都係打車會好啲。我好贊成呢一種做法㗎。確實美食真係好多，但係好多地方咧。即係始終冇辦法管理得太嚴格㗎，好似呢啲路咁，而家呢個科技已經算好㗎啦。啲開電雞啊，飛嚟飛去好危險㗎。到呢度又見到脆肉鯇金牌店，清湯羊脆肉鯇廣州首家，
一魚十食喎，因為你知唔知人咧好中意食清湯圓啊、脆肉鯇，成條街都係嘅。面前呢條路咧就係同福東路，同福東路有好多美食嘅。咁之前咧食過嗰個好難食得到嘅好難揾到位嘅牛腩河粉咧，亦都係喺前邊嘅。今天我哋嚟到紅會醫院，咁喺老城區咧係會特別塞車嘅。以前咧呢度啊其實我哋叫紅會醫院，其實佢全名叫紅十字會醫院嚟嘅。咁啊，佢好耐歷史啦喎，大家估下有幾耐啊？1904年落成到依家，咁啊撳下計算機都要撳好耐，原來嚟到而家咧已經係120年嘅歷史嚟㗎啦，係120年 ，OK。咁當時咧喺呢度咧已經服務當地嘅市民啦。咁佢呢度最好嘅係乜嘢咧？就係燒傷科啊！咁佢樓上咧有直升機坪嘅，有直升機坪嘅。咁啊有啲因為燒傷科咧好急㗎，急起身咧咁就直接用直升機喺其他地方運過嚟呢邊治療咁咯。咁啊而且咧係全國都好出名嘅。另外咧佢呢度啊已經係合併咗係暨南大學嘅附屬廣州紅會醫院嚟嘅，不過呢個唔重要。其實廣州好多合併咗之後咧，其實都係頂頭領導管嘅，下邊好多科室啊、各種啊，其實都係用翻當地原先嘅部門去管理嘅。咁另外咧，除咗燒傷科以外咧，仲有骨科啦，最主要嘅關節置換係比較好啊。之前咧媽媽咧嗰個膝頭哥唔係好舒服啊，都曾經有考慮過。去用手術去解決咗啦。咁啊，當然啦，最尾我哋冇咁選擇。但係如果係考慮嘅話咧，呢度都係其中一個選項嚟嘅。因為點講咧，始終佢係一個退化嘅疾病啦嚇，即係該係要換就要換啦。不過可以唔換，最好唔好換啦嚇。咁仲有心血管科亦都有啦，內分泌代謝科都係有嘅。咁當然啦，最出名就係燒傷啊，呢個毋庸置疑。其實佢呼吸科都唔錯㗎，係啊。另外仲有微創手術都唔錯嘅，據我所知就係。但係聽得最多咧，一定就係燒傷㗎啦。好多古仔都係話廣東省邊度有重大事故，燒傷咗幾個工人，咁然之後咧佢就用直升飛機運過嚟紅會醫院救治，附近啲老城區落成嘅咯。咁啊，究竟係棵樹老啲定係佢老啲就真係唔知啦。咁呢棵樹應該唔夠佢老嘅，後邊嗰棵就難講啲啦嚇。咁啊一樣咧，都係會有好多舊屋嘅，舊屋咧應該咧係會拆咗佢，因為醫院係要繼續擴建㗎。咁啊尤其咧以後啊呢度再有埋城軌嘅話咧，可能嚟睇病嘅人會更多。我認為啊睇病咧係好講醫院嘅。我自己嘅 case 就係我屋企後邊咧有一間醫院，叫做廣東省第2中醫院，應該係咁叫啊嚇。但我同佢冇乜醫緣咧，即係除非嗰啲唔係急嗰啲病咯。我試過有一次，咳啊，好緊要，咳得嗰陣17、18歲啦嚇，咳得好緊要咁去醫咧。根本都唔知我咩事，咁啊！但係醫生係好盡職盡責，佢已經係用緊西醫嘅手段去醫。雖然佢係中醫院，但係咧嗰啲藥越食就越發燒，越食就越發燒，揾唔到咩事。咁啊，對最尾嘅當然係好翻啦，但係都好辛苦咯。咁啊，所以咧睇病係要講醫院嘅。但係有啲醫院咧，明明都幾頭痛嘅，入到去開咗少少藥，好快搞掂。所以咧揀醫院咧就要揀醫院。不過喺內地揀醫院咧，通常如果你係小病嘅咧，一係自己藥房買藥就算㗎啦，冇乜嘢唔好去醫院。第二個咧就係去翻社區醫院嗰度啊，即係有啲頭暈身㷫，佢會初段幫你分流，睇下係咪大病先。簡單檢驗下啲血，因為人少啊，咁實在真係可能比較複
複雜而難嘅，咁啊梗係要去翻啲大醫院，譬如好似先頭咁叫三甲醫院。咁喺內地咧，就三甲醫院係比較好嘅一個標準嚟㗎啦。然之後裏邊你正常掛號咯，睇下，或者你可以事前睇下嗰個醫生係有冇出診咁咯。呢邊咧就紅會醫院啊，咁啊一過嚟斜對面呢度咧就海棠寺啦。咁咧海棠寺都係好有歷史嘅，寺咧作於明末清初㗎。明末喎，大家記住啊，唔係清朝啊。咁咧係當時啊廣州啊被譽為四大佛教聖地之一嚟嘅。咁啊，大家估下有啲咩？等我諗下先。會有六榕寺、光孝寺、海棠寺，同埋一個係唔知嘅。觀眾可能已經估到係華林寺。清朝嘅時候咧，滿清咧、滿人咧、滿清就將呢度就作為佢哋嘅巡撫啊嘅一個辦公場所啦嚇。咁啊佔咗佢嚟用，咁啊一路去到建國。咁啊，但眾所周知，建國咧呢啲場所咧就不能夠用嘅，佢一路都係冇啦。咁啊，甚至乎文化大革命嘅時候咧，仲遭到損毀添。幸去到1980年，40幾年前啦，我出世嗰年，咁咧佢就重建修復翻。所以其實大家見到呢個咧樣子啊，雖然係按照當時嘅一啲設計嚟沿用翻嗰種風格啦，咁但係其實咧明末清初咧係起唔到咁高嘅，我會同大家講。即係你睇下1、2、3、4、5層，後邊仲有啲高添。如果以當時嘅技術嚟講咧，呢啲叫高樓大廈，好誇張嘅。咁啊80年代重建嘅，咧佢係免費開放㗎。咁當然啦，裏邊師傅都係要修行咁嘅嘢嘅，12點你入去裝香咁冇咁嘅，朝頭早8點到夜晚黑傍晚啦5點鐘，咁啊無人歡迎，隨時入去都得。咁當然啦，可能會有啲重大嘅法會啊嘅時候咧，就可能會不能內進咯。我仲好記得咧，疫情嘅時候啊，我阿媽咧係要過嚟呢度裝下香，個人先安樂嘅。咁咧唔俾入咯，咁同埋要提早預約咯。預約咗好早成，因為佢每日當時我講放號唔係太多，好麻煩。後尾而家就可以入去嘅。舊城區就係咁咯。哇！你睇下塞到幾凄涼，仲有叔叔落車去睇醫生啊。咁跟住咪，好亂啊！呢度係，即使斜對面咧，交警公安局都冇用嘅，冇辦法嘅。喺堂寺裏邊咧，我嗰陣記得同媽入過一次，仲有好多古樹嘅，又會有嗰啲蘭花幽蘭，佢叫做400幾年。咁啊當然啦，佢肯定係生生不息，有啲係會退化咗，新陳代謝都好正常。咁啊又有啲古榕樹啊各種咯，菩提樹啊嗰啲肯定有嘅嚇。嗱咁好啦，繼續周圍行下。應該往江邊行下啦。除咗海棠寺啊、醫院啊以外咧，其實咧係好多住宅㗎。因為一直往前行咧就係江邊啦。咁望江係好緊要㗎嘛。咁啊，所以咧住宅其實呢邊啲樓唔平㗎。呢邊啲屋咧最主要咧就係風景嚇，風景。咁你話近醫院都有好處，但係唔同以前㗎啦，冇急到咁凄涼嘅。往前行，咪又行翻去長堤邊咯。咁其實呢度咧已經望到對面江嗰啲建築物㗎啦。因為珠江橋呢一段咧，其實係會比較狹窄嘅。咧一直就同大家講大家可能會記得當時我就唔想喺頻道度有駁啲觀眾你唔啱我唔啱，我是對的，唔好講呢啲我唔中意咁樣嘅。咁但係過咗後咧，大家平心靜氣咧，我就會同大家講，當時咧我去香港咪睇龍舟嘅，咁我係呢個亦都係事實，唔係淨係我講嘅。廣州咧做龍船競賽咧，即係市政府搞喎，真係好差㗎。點解差咧？當時我都講過㗎啦。第一，佢係上方設法令你睇唔到，因為點解咧？佢驚跌咗人落海，跌咗落河江，到時咧跌一個落去，就算係嗰個人自己主動地去做呢件事情都好啦，
其實都係要入數，入下領導數嘅。咁佢咧，所以咧佢就會將嗰啲圍板攔到好高，務求望到你，令到你睇唔到為止。咁又或者咧點咧？去到可能會有啲親水平台啊，即係跳咗落去都冇事嗰啲咧，咁啊嚟到好遠嘅，哇遠到你係我哋試過拍攝啦，去二沙島專門去二沙島揾到個地方，好似近啲，嗰啲地方又少，咁啊點咧？離遠先睇到，攞手機5倍變焦、10倍變焦，睇到丁咁多，嗰個爬龍舟嗰個係男定係女，係高矮肥瘦都睇唔到嘅係嘛？但係香港又唔同啦，香港相信大家都睇過啦。其實我就係咁企喺嗰度，大把位置任你企，又有遮陽嗰啲傘啦，因為端午節係會落雨噶嘛，隨時會落噶嘛。遮陽傘又有啦，後邊開咪講形容前邊邊幾條船又有啦，包括近又夠近啦，睇得好清晰，非常之好，係啊，咁啊所以就係、呢樣真係要學，好嗰啲一定要學㗎。跌咗落江貴客自理啊嘛，你係都要跳落，邊個理得到你？仲高位你添嘛，係嘛？咁但係咧廣州就唔同啦，慌死跌咗個人落去咁，所以咧就務求大家睇唔到。咁啊有邊啲會睇到咧？其實呢啲咧係會睇得清晰啲嘅，但係其實都係嗰一粒色咁嘅咋。如果去到中大嗰度仲離譜過嗰個江面闊度啊，哇！都唔知點樣過得到對面嘅。呢啲咧就唔同啦，行橋都行得到過，好似我哋今朝咁咧。咁啊之前咧就同我老婆吹水講啊話，其實如果最應該爬龍船嘅地方咧，應該係海珠橋。咁但係第一你冇可能俾咁多人喺條橋上邊聚集咯，到時橋冧咗咁又係點辦咧？你話真係不得了，或者跌咗1-2個落嚟。所以咧冇但凡放煙花、爬龍船嗰啲，全部將個江邊封起晒佢，攞疫情嗰啲圍板咧，係啊有用㗎，圍住佢，務求令你睇唔到咁啊，係可以有好多改進嘅地方㗎。咁啊，仲有咧，咁啊點解話想睇嗰啲人唔睇咧？咁啊都有啲贊助商，都有領導都要助陣㗎。譬如話嗱，我譬如海珠區長咁先算，你唔嚟啊？睇你地頭搞嚟到，其實佢都睇得唔清楚，佢又要坐喺個主席台嗰度，佢都想落去掂下水啊，但係唔好意思係冇，就係咁啦。不過我哋又嚟翻南華中路，咁啊今日嘅影片咧都係圍繞呢度附近拍攝㗎。咁我哋繼續過去江邊、長堤邊，到呢度開始放假啲游水班啊！嗱喺內地就係咁嘅價錢嘅，譬如我女識游，好彩啫。7月7號，7月7號已經開始放假，咁仲有幾日啫。1對1係預售價2600蚊嘅，哇咁都唔平。蛙泳大班6至8人，6歲半到10歲均可，888。我就喺呢度上邊，仲有得游水嘅喎，呢度健身室。叔叔游水，都唔係叔叔啊，人哋分鐘大過我。經過又一間光明清湯陽不過佢呢度係裝修咯，係啊，25年9月重啟。咁啊行去即係餘情未了，或前進路餘情未了都得嘅。先頭我哋去到紅會醫院嗰度咧，對比呢度係咪突然間安靜好多？係啊，呢度咧就點解會往中有靜就咁解嘅？呢度樓都好賣啲啦。咁仲有喺斜對面又有一間好醫院㗎。順便今日都講埋佢孫逸仙醫院。我有親戚喺嗰度醫個病嘅，都係話當時都幾頭痕，好急嘅。咁但係因為啲醫生水平好高超，所以咧就醫得翻。包括咧我之前講過，我老婆就經歷多啲啊。佢個堂哥係好年輕嘅時候咧，咁玩電單車開摩托我哋會叫做咁炒車，個路有直，好麻煩。咁去到醫院。細節就係個老婆冇講太多細節，總之就搞翻掂啦好快嘅時候就搞掂咗，好迅速就處理到啦。咁一個可能係時間去得夠早啦，二來咧確實就係醫術高明先得嘅，因為醫生佢經歷過病例夠多，佢知道大概去到咩情況咧，咁就好容易搞。即係好似就算你收汽車都係咧，你叫我收汽車，我都唔知咩事係嘛？架車開得喐就行㗎啦。咁但係如果你話資深嘅師傅一停低，
都知咩事啊，問幾句就明㗎啦嘛。斜對面就係孫逸仙醫院啦，再行翻前少少咧就呼吸科醫院，應該叫廣醫醫院吧。咁啊，廣州嘅醫療咧係真係幾好，因為點解咧？其實睇病醫療水平高唔高咧，係真係要睇臨床病例。簡單啲嚟講就係你夠唔夠睇得症多。如果淨係睇2個症嘅咧，咁啊冇辦法㗎啦，唔好意思啦。即係佢冇辦法判斷到佢啲病咧，而且咧病咧係會有集中，譬如話我哋可能會少啲青光眼㗎嘛但可能會多啲尿酸高嗰啲疾病㗎嘛，同外省又唔同㗎喎，係咪？醫生咧佢又會知道附近啲飲食習慣病情各種咁樣嘅，所以咧之前咧一直都向觀眾推介話，如果你話有啲大病就我唔敢講啦，可能有啲手痛肩頸唔舒服咁，翻嚟廣州醫下都冇問題呢啲係而且一啲都唔貴所謂咧呢個山管人丁就水旺財，咁廣州人梗係識得揀好地方有咁多出海口喺呢度咁靚嘅珠江河。當時珠江河兩邊都已經係好多人喺度居住，然之後咧有好多新嘅建築物嗰啲南方大廈又喺斜對面嘅。而家亦都有唔少新嘅咧，譬如好似呢一個咁，呢個應該係人民銀行嚟嘅，同埋咧即係水咧，即係代表咗一個地方嘅人㗎啦。廣州咧呢個河珠江河啲水又冇咁急啦所以咧就揾慢錢。廣州人咧就慢慢嚟嘅，乜嘢都係千祈唔好急。咁相反香港咧，因為香港都有海啊嘛，個海肯定係比河要急㗎啦。咁咧就可以揾下快錢咁又各有各好。住喺呢邊呢啲屋咁，雖然夠啫，但係望住個江，樓下仲有得停車添，幾舒服啊！跟住阿叔玩下雀。咁似先頭食麵嗰個阿叔嘅，好似係添嘅，點咪好生活咯？先頭去食個牛腩河粉先，食完咧攞埋龍雀過嚟呢度，同啲老友傾下偈，吹下江風。其實真係，因為點解咧？好熱嘅，其實而家廣州，但係咧呢個位置咧係好涼爽嘅，一來上邊有樹木啦，二來有江風吹埋嚟，好舒服。今集影片先到呢度為止啦，我都係時候要翻咗。好，接落嚟咧，因為已經係到7月啦，咁亦都開始旅遊季。如無意外，下一集影片咧，我將會出現喺深圳嘅。因為點解咧？我係會一路往東行，先第一站係去深圳，去完深圳之後咧，就再去汕頭。當然呢個只係我嘅計劃。如果一切順利嘅話，去完汕頭之後咧，我應該係會福建。不過今次咧係我會自己一個人出行嘅，咁太太唔會跟住，因為咧佢之前講過啦，爸爸嗰邊嗰間屋咧仲要裝修，仲要裝緊啲電器，譬如早幾日咁嗰個抽油煙機嚟到裝上去裝唔到，咁師傅話：哎呀唔得喎，咁嗱又有新嘅古仔啦。如果喺香港我唔知點唔得咁咪退貨咯。喺內地係咁樣嘅，我哋都係第一次試，唔得裝上去你收翻好部機佢，然之後咧喺個 app 度，因為我哋喺京東買嘅，買完之後咁咪申請退貨咯。商家一定要退嘅，因為7天無理由啊嘛。只要我冇整爛佢部機就得㗎啦，甚至乎連退翻去嘅運費都係佢俾，因為咧當時咧我係有買運費險，又或者商家咧係有運費險嘅，呢啲錢咧係京東出嘅，或者保險公司出啦，呢啲太細節我唔知啦，非常之方便。咁又重新買過咧就琴日就已經收咗舊嗰部走啦，係順豐快遞嚟攞嘅，咁攞咗之後咧。送貨新嗰部咧就送咗貨啦，送咗貨咧而家就約緊師傅仔去裝嗰個抽油煙機咯，咁樣嘅，咁所以咧佢就應該係唔會同我出行噶啦。咁又或者好似之前去湖南咁咯，我去到潮州先，跟住再上去福建啦，去到福建咁自己坐高鐵嚟咯，都得噶，冇問題嘅。係啊，好，下集見，下集深圳見。又嚟到晚餐時間。今晚咧煎牛扒，咁我哋煎牛扒就一個標準就係熟呢個牛扒咧就係
早前喺吉之島買嘅，79蚊3件，4件係嘛？幾靚喎！咁佢已經係醃製好咗㗎啦。咁啊同埋咧個爐咧中間啲啊，所以要觀察住先得。咁通常呢啲係咪7分鐘就得㗎啦？係啊，一個標準就係熟，係啊，我哋就係千祈唔好話食到屙肚咁就係。咁煎完之後咧，我哋唔會話攞刀叉嘅，其實就係攞個筷子同埋切開佢咁解嘅啫。咁個醬汁點搞啊？佢整好晒嘅啲。哦，係，佢已經醃製好㗎啦。懶人餐嚟。幾靚喎部位，呢個叫咩部位啊？我一般般嘅啫，呢啲部位。即係唔係好靚嗰啲部位嚟嘅。至於呢邊咧，就係喺西朗市場買嗰啲蔬菜、油麥菜啊。琴晚已經食咗一啲㗎啦，開始啲血水滲出嚟。呢啲係醬。係。即係呢啲又冇話分咩乾式熟成啊、咩熟成啊嗰啲，咁咧其實就係知道佢係一件紅肉。可以㗎啦，冇咩講究。蒸得耐佢會老嘅。係，蒸得耐又會老，慢慢已經懂得嗰個火候啦。可以㗎啦。燶燶地可以啦，我覺得。啲麵再煎一煎佢。咁你話煎到啲西柱咁咩？咁就係冇可能嘅，唔使問。你要嚿牛肉得先得嘅。係，呢個係一個關鍵。你普通嘅呢啲就係咁嘅啦。焗下佢變熟咯，咁咪差唔多咯，又唔好咁硬。其實可以剪開佢睇下佢裏邊仲好似有啲血水啊。係，而家啱啱落耐啲佢就會咩㗎啦。乾柴啦。係啊。我覺得可以，已經可以有中間嗰邊。佢有啲血水啊。係喎。得啦，我覺得。夠熱啫喎。咁啊呢邊就熄火啦嚇，應該可以啦。差唔多啦。差唔多啦，再嚟就老㗎啦。就好快啦，一個環節咧，即係呢係我哋家庭版嘅鮮牛扒熟晒㗎嚇。邊度有刀叉嘅啫？唔刀叉嘅呢啲咧，同佢大家樂嗰啲一樣嘅食法㗎咋嚇。大家樂仲係平嗰款喎，唔係鐵板嗰款喎。係啊，呢啲平嘅牛扒。平㗎，唔好諗住話煎到好似一切落去，哇！咪都幾腍㗎佢都，即係唔係好硬嗰隻嚟㗎。反正剪開晒佢咁啊係㗎啦。係啊，個女中意食就得啦。不過你食多啲牛肉都冇壞嘅。其實都幾抵嘅。都幾抵啊！5塊㗎嘛佢有5塊呢5塊喎。平時我哋就食得咁簡單㗎，唔係話大魚大肉啊。通常咧拍嘢咁啊，梗係叫得豐盛少少，其實都係食剩嘅啫。譬如琴晚就食咗個燒鵝啦。喂，呢個咧就係今晚嘅晚餐已經算豐盛嘅。黐刀嘅廚師啊！不過廚師煎得幾好喎，即使係 well done 咧，即係全熟啊，都係咬得入嘅喎，仲幾有肉味添。飯都未食完啦，就切西瓜。呢個係我哋喺清河市場買嗰個。佢係起沙嘅。不過依隻西瓜咧就係冇籽嘅。係。如果你想食翻啲傳統嘅，食嗰隻咩石頭瓜同埋黑美人咯，有核嘅。呢個係52蚊係嘛？係啊，呢隻西瓜4隻喎，係貴啲嘅，呢個係嗰個美刀啊。你又可以講唔知係咪科技西瓜，但係好食，但係咁解，價錢又貴少少。嚟到荔枝開箱，講下3位選手先。呢個第一位選手咧就係之前又喺西朗市場買幾錢一斤啊？5蚊一斤。6蚊，如果你買散開啲就4蚊。總之呢度就係6蚊一斤啊！大家記住個價錢咧，你拋開價錢唔講咧係唔啱嘅嚇，6蚊。呢個咧就勁啦，呢個咧就係琴日朝頭早喺從化摘出嚟嘅，係啦，專程喺從化攞翻嚟咁呢個其中一小部分嘅啫，都係貴美嘅品種。咁啊最後咧仲有呢個咧就係擺咗喺公司個雪櫃幾日嘅
喺順德買嗰個，俾呢一堆荔枝，我嗰位同事咧就同我科普咗好多，但係其實我一句都聽唔入耳。佢話應該係先係糯米糍先嘅咁嘅咯。唔係先食貴妃子笑。係，唔好理佢啦嚇。咁啊，先講翻呢個，呢個咧。而家冇妃子笑㗎啦。呢個咧就係早幾日買嘅，擺咗喺雪櫃幾日嘅啦。擺咗幾日咧係會有少少係順德買貴價荔枝，咁啊開多次箱俾大家睇下嚇。桂味咧，我認為靚嗰啲咧就係要咁樣嘅，嗰啲肉咧係要一反一反，佢搣出嚟咧唔會係爆汁嗰水擠出嚟，成手都係就唔會嘅。同埋大家記住已經係擺咗2日㗎啦。不過其實2日咧應該係星期四買嘅，今日係星期1啊嚇。大家記住啊！要凍嘅好食。就攞個袋咁樣包住，即係唔好話美國去飛完美國飛翻嚟都夠時間㗎啦。嗱，佢一核咧係咁細嘅，唔好睇咁多啦，費事影響各位觀眾食肉。咁佢係細核嘅 ，OK。呢個係最貴嘅，呢個係10唔知16定12蚊一斤啦，哇！其實粒核大嘅先好食。係。有荔枝味啲嘅。呢個咧嗱。即使擺咗幾日都好啊，嗱，佢都係唔會話一掂落去就爆汁，即係瀉晒啲水出嚟嗰種感覺咯。妃子笑會係。都係講句，再次強調價錢啦，6蚊一斤嘅咋。嗱，咁呢個搣開咧，佢都係咁嘅喎，佢都係唔會話爆到你一手都係水，係咪？但係個感覺上咧，個殼係會硬啲啲咁多嘅。唔係啊，因為我冇綁住袋口，所以佢風乾咗。有少少乾咗。係啊。咁甜唔甜咧？其實放冰箱你要綁實個袋口，如果唔係佢個皮就乾。嗱，我好彩食到呢一位細核嘅。其實咧，我可以同大家講，呢袋咧好多都係大核嘅，因為我之前食過，就係唯第一粒食到先頭嗰個係細核嘅啫，一啲啲咧就係咁啦。而家翻嚟就食荔枝啦。荔枝呢樣嘢放唔？呢粒就大核啦。放得超過1個星期唔使食嘅。最後就係呢個從化現摘荔枝啊嚇。呢個應該就係桂味啊係嘛？全部都係桂味。係，全部都係桂味。吉手咁啊桂味。嗰啲釘硬啲嘅。係啊。糯米糍就唔吉手。糯米糍嗰個皮係會圓奇怪啲嘅，唔會吉手糯米糍。呢個就係同事俾嘅嚇，呢個嗱證實到啦嚇，費事又俾大家睇，係細核嚟嘅，甜嘅。桂味啊偏甜。呢個俾呢個我嗰位同事咧，佢就講當地嘅果農咧就批發價嚇4蚊一斤。4蚊啊，賣睇下幾錢咯。西朗啊平啲啫。同呢個食起身冇區別。冇區別。翻呢個咧，因為擺咗幾日，有啲已經變色啦。咁咧喺從化嘅同事又係另外一個喎，唔係呢一個喎，係另外一個同事。佢咧屋企啲荔枝當造，佢話你唔好星期日嚟啊塞車。跟住佢話咧有啲爛嘅，喺佢心目中呢啲已經算爛㗎啦。佢哋會用普通話嚟講話俾我聽，狗都不吃，就係呢一種咁嘅。嗱，呢個都準備嘅，仲有一粒嘅，我唔用得啦。係啊，嗱，有啲仲細粒添。你咁計啊？去日本賣嗰啲嘢，黑色你呢度都已經好似放咗成個星期咁啊！咁睇你用咩運過去咯嚇？你飛機荔枝要新鮮先好食嘅。係。你運過去你估唔使時間？仲要檢驗檢疫㗎嘛，要上架㗎嘛。